大家好，我叫馮柏浩，今日我就介紹我啲龜啦。你睇下呢個就係上面嗰個就係小金，下面嗰個就係小黑。我叫佢小黑，因為佢係黑色；叫佢小金，因為佢金色。嗱，睇住我餵啊！佢啲龜糧係咁樣嘅，個齒咪咁嘅。我就拎咗啦，跌咗先。然之後放咗，但係由佢哋玩，餵多一粒，因為我成日都俾 bonus 佢哋。Oh no！ 又俾佢黑咗啊！呢度。有人食咗啦，喺嗰度。我差唔多咬到手指，呢度就嗰粒啦。然之後佢哋嗱，你睇住，嗱，你睇到小黑食，小金同佢差唔多㗎。然之後隔離就係鱸魚啦。我唔夠膽，算啦，我有一粒，我自己食。唔好啊！我揾到一個安全嘅方法。然之後就入咗去啦，嗰度有個窿，然之後就入咗去。我揾唔到啊，暫時。呢度。等佢自己揾啦。佢唔係成日都好快揾到，但係佢聞到陣味，佢會嗱你睇，食咗啦，拜拜。